今日就係我哋喺雲南旅行嘅第二日啦，我哋就由呢個雲南嘅文山市出發去呢一個建水嘅古城嘅。咁古城呢個地方呢，佢就好似進入咗個時光隧道咁樣樣嘅，全部都係一啲古代嘅建築。Hello，大家好，我係 Alpha。咁今次呢條片呢，我哋就會記錄我哋第二個景點嘅行程啦。Let's go。Banana domo chico chico, big falls, kata verlo bigo bigo, nundo, bitumawana triple triple, kono, lungos en mi fiat, kalata verlo piag. Hello，大家好。咁咧，琴日咧原本話俾 surprise 我太太啊嘛，但係咧，相機冇晒電嚟到，原來陰公拍唔到佢嗰個表情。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喺雲南文山呢度咧就食一食個早餐先嘅。咁一般嚟講呢，我哋喺香港食早餐呢，通常都係食嗰啲咩沙爹牛麵啊、火腿炒蛋咁樣樣嘅。咁嚟到雲南呢，佢哋呢早餐呢其實係食米線嘅。咁我哋而家呢就即刻出發去呢一個文山市裏邊最出名嗰間米線鋪頭嗰度食啦。Let's go！ 咁我哋而家呢就去一間非常之地道嘅嘢食啦。呢間叫做雲蘭小吃，蘭花個蘭，咁啊出名食米線嘅。雖然呢，佢嘅鋪面呢就係有啲頹，但係呢，其實佢裏邊啲嘢真係幾好食嘅，亦都係性價比非常之高嘅。一碗米線3餸都係12蚊啫。咦，呢個水不要了，水擺在那裏㗎。快點婆婆帶你游水啦，快點，游水水啊嗰啲。好正啊！咁呢碗米線呢係非常之好食，非常之地道，尤其是佢個湯底呢係做得非常之好嘅。我一路以為呢雲南米線呢都係好辣啊咁樣樣，但係其實呢佢呢碗嘢呢係一啲都唔辣嘅。佢每一樣餸呢都係有悉心去做過嘅，例如我而家夾住個粒呢細細粒嗰啲炸過呢，應該係炸豬皮嚟嘅。跟住佢嗰啲蘑菇啊，即係嗰啲佢哋叫咩菌子嗰啲呢，都係有炸過處理過放落去嘅，另外有啲腩肉咁樣樣啦。咁每一樣餸你都覺得係非常之好食。總言之呢，就係喺香港呢，就暫時未食到呢一個味道嘅米線咯。真係好正呢個米線，佢呢啲係粉類炸過嘅。幾錢一碗啊？你有3個肉，就12蚊。12蚊，咁大碗。香港食一碗冇咁好食，都起碼60-70蚊。咁食完早餐啦，我哋而家呢就揸車去呢個建水啦。咁啊，大概個半鐘頭嘅車程呢，我哋就到噶啦。咁啊，睇下入幾多錢啦。7個7一列，香港係25蚊一列。咁同香港唔同呢，就係呢，大陸入完油呢，就要呢度俾錢嘅。咁啱啱入滿咗呢，都好似係188蚊嘅。好啦，咁我哋終於到咗呢一個雲南建水嘅古城啦，俾大家睇睇個酒店先。咁一個門口呢，你已經係見到呢係非常之古舊嘅裝飾啦。咁啊睇睇嗰個酒店 check in 個 lobby 啦，哇喺成個四合院咁樣樣嘅，啲古代嘅客棧咁嘅 feel 咯。咁接下來呢，我哋就睇下我哋酒店房啦。一入嚟呢，呢度有個會客廳嘅，咁呢個區域呢，就有啲 sofa 啊，俾你坐喺度啊，飲下茶咁樣樣嘅。唯獨是但係呢個區域呢，就係冇冷氣嘅，所以呢，我覺得有啲熱嘅，但係可以開窗。跟住呢，開咗呢道門入嚟之後呢，就會見到呢有嗰啲茶几啊、2張床啊、sofa 咁樣樣噶啦。咁佢嗰個裏邊嘅風格呢，就係古代得嚟呢，就帶點呢一個時代感嘅。咁個地下呢，就唔係用普通嘅地氈，你摸落去呢，係一啲仿製嘅木嚟嘅。個廁所咧就好現代感嘅，咁啊非常之大啦，2個大嘅洗手盆啦，跟住咧就係左邊就係廁所，右邊就係浴室啦。呢度有個櫃咧，其實咧好鬼怪嘅，佢放呢啲咁嘅嘢喺度啊，放呢啲浴袍。但係咧，大家頭先都見到啦，我手拎開咗一條嗰啲鐵咧，就係 lock 住個櫃嘅。我都諗緊，如果嗰條鐵唔見咗，使唔使賠嘅咧？咁啊，基本嘅浴室設備啦，非常之大嘅，但係我覺得嗰個去水就麻麻地，因為佢太大啊，啲水永遠集中喺中間。廁所就正常啦，個廁所板都唔錯嘅，你坐落去呢，有呢個小事化大咁樣嘅，即係明明想屙個尿，你都覺得要盡情發泄一下喺個廁所度咁樣。
奔放咁屙。咁個窗嘅風格呢，就係木紋咁樣啦，咁都幾有古代感嘅。咁我哋離開咗酒店之後呢，就去古城附近度行下啦。咁呢度嘅建築物呢，全部都好似係上一個時代咁嘅，完全呢就係好似 TVB 拍劇拍古裝劇咁嘅風格噶啦。咁我哋而家呢，就去一間呢老字號嘅餐廳啦。咁呢間餐廳呢，我相信呢，佢應該係由清朝遺留到而家嘅，因為佢成間鋪頭呢，都係用嗰啲木啊，用嗰啲石呢去起出嚟嘅，同埋佢嘅建築風格呢，係非常之古舊嘅。佢嘅建築風格呢，嗰啲柱咧就喺啲係好唔人性化嘅位置啊，同埋佢呢條樓梯咧極度斜極危險嘅，我個人覺得係寫菜單嘅時候咧就全部都係自己手寫嘅，寫完之後咧就直接掉落個窗度咧咁就得噶啦。咁樓下咧就會有人去接你呢個菜單，跟住咧佢哋就會俾喺廚房嗰度整完之後咧就會拎碟送上嚟。頭先我哋嗰條樓梯上嚟真係好鬼斜同埋好逼，同埋呢度咧冇冷氣㗎。得嗰啲咁嘅風扇咯，咁睇到呢度咧個窗係咁樣嘅，哇！真係想像唔到以前古代嗰啲人係點樣生活嘅咁熱。一個落單嘅方法係幾得意，去抌垃圾咁，你一掉俾大家睇下先，睇下咪真係收到，定係掉呢塊板咧？其實唔係啊，掉俾去邊度掉？去哪裡掉啊？哦，窗子。啊。那你這裡。哦。這裡窗子。咁掉完張紙落去之後呢，的而且確真係好快就有嘢食啦。咁我哋首先呢，就嚟咗3個餸同埋一個冰凍嘅西瓜汁先。咁啊，因為呢，佢呢間鋪頭冇冷氣嘅關係啦，真係有啲熱坐得耐，所以呢，全靠呢一杯冰凍嘅西瓜汁呢，可以消暑。飲下之後呢，個人都比較涼快，都冇咁熱啦。咁我哋第一個試食呢，就係呢個牛肝巴啦。我個人覺得呢，口感呢尚算 OK 嘅，但係呢，真係有少少鹹。佢本身牛肉乾你再加啲鹽落去炒呢，真係有啲鹹嘅。呢一個呢，就係呢個炸豆腐啦。炸豆腐我覺得就一般般啦，就唔係話唔好食嘅，不過我覺得都 OK。而我最中意嘅菜式呢，就係呢一個炸土豆啦。佢係好似薯條咁樣樣變咗一塊餅，跟住再夾翻出嚟。唯一唔好嘅就係好難夾，係啦，夾到出嚟之後非常之好食嘅。呢個係用蒸汽嚟蒸，好似講廢話，蒸汽嚟蒸嘅雞。咁呢個蒸雞呢係非常之滑嘅，食落去個味呢亦都係做得幾好，但係唯一我覺得唔係咁好呢，就係佢揀嘅雞件呢都係多骨嘅。咁食完嘢啦，我哋要落翻呢條樓梯啦。頭先我哋喺下邊影上嚟呢，睇唔到佢有幾斜，而家由上邊落翻去，你睇下，其實係呢條樓梯係非常之危險，隨時真係會撲死。咁食完個飯之後呢，我哋呢就決定翻酒店休息啦。因為我哋今日一路奔波嚟嘅時候呢，其實呢都有少少攰嘅。咁我哋接下來嘅活動呢，都會圍繞住酒店裏邊玩裏邊嘅設施啦。咁跟住呢，我就諗住用半分鐘嘅時間呢，就分享我個女呢喺酒店裏邊餵魚嘅影片，作為今集 vlog 嘅結尾嘅。咁啊，希望呢，佢第日大個啦，或者我第日老咗嘅時候呢，可以睇翻佢以前細個嘅時候係點嘅樣嘅，去懷緬翻以前啦。小朋友真係大得好快，話咁快呢，已經差唔多2歲半，就快3歲啦。真係距離佢出世嘅時候，真係覺得時間真係覺得非常之快。你抌咗呢個喺前邊啊！我喺前邊，好冇啊？咁中意我呢條影片嘅朋友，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